Hello，我哋今日嚟抽風感，然後我哋準備咗160鋪，其實有多，但係好似都亂抽，但我想抽定。然後上次抽嘅係喺，跟住歪咗，冇錯，而家係大部大下一個，就變咗應該係9抽，即係15。OK，15抽。要求唔高，唔好歪就得。你哋睇出嚟先抽。乜鬼啊？呢個係呢個算係好定唔好？歪咗，但係歪得好早。我哋第10幾抽16定17好似整個上先。OK，well，咁而家唔算太遲嘅，我係知嘅。Anyway，10抽。我諗冇做到個 skip 啊，10抽。今日好啱啊！今日，喂，唔合理，呢個同我想象中嘅唔同。咁點解我要講得咁辛苦啊？點解啊？喂，太好啦，把握有夠啦，把握有夠啦，各位。乜我耶！入咩副院？莫非前定？中配嚟㗎。anyway，我好似冇下載係日配。anyway，唔啱啊！呢個你殺的心願改運啊嘛，唔快通？點長大。你睇下下邊歪得咁慘，佢封緊要我一命了。耶！我終於唔會俾人笑黑仔啦。是更燦爛的色彩。逆天改命啦，跟住之後幾個詞又好飛啦，係咪？嗰次抌咗2命之後，就飛到一個極點嘅係。好啦，唔需要嚟啦，先生，你可以滾蛋了。太好了，是疊寶，我沒有救。我哋有救啦，而家。好啦，咁可能呢個我哋下次見啦。今日估唔到會咁快完添，我仲以為我今日會尖叫幾次添。啊，唔係，我都有尖叫啦，只係尖叫嘅心情唔同，笑死。好啦，就咁多啦，拜拜。